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煲豬腳薑啊！準備啲薑啦，薑啊批晒皮啦，刮晒啲皮咧，仲要停乾水佢喎。豬腳啦，我買咗兩嚿仔咁長嗰啲豬腳。就係攞下邊嗰節，其實有啲人啊攞晒成隻嘅，但係我覺得上邊嗰棘咧真係比較肥啲啊，所以我就係買咗兩嚿仔咁長嗰啲，下邊嗰個近腳趾嗰啲，買返嚟就洗淨佢。就要煲滾水，真係要出下水嘅先煲先好。雞蛋啦，雞蛋咧就先煲熟佢，就剝咗啲殼佢咯。但係有啲人咧連埋殼一齊煲咯，一般我都係剝咗啲殼先煲。準備啲醋啦，有啲人咧用白醋，係買醋喎。我呢樽係黑買醋。有啲人咧用添丁甜醋，隨你鍾意啦，放咩醋都得嘅。但係一定要用食用醋喎。我以前咧多數係放2樽醋，我屋企就係得1樽醋啊呢次，所以咧我又要加返白買醋，因為我冇咁多醋喺屋企，一般2樽都夠，因為我舊年啊，仲食剩啲醋咯，我擠喺個雪櫃嗰度㗎，所以我陣間又倒落去，就又會多啲醋咯。呢啲係舊年煲嘅，擠喺雪櫃，仲有幾隻蛋喺度，仲有啲薑啦。其實呢啲係啲肥油嚟㗎。啲豬腳嗰啲肥油，所以陣間我又放埋落去一齊煲咯。你煲嗰時一般浸到平嗰啲豬腳啊、嗰啲蛋啊，咁都 OK。即使你唔浸一個啦，你陣間煲下流下佢都 OK 嘅。有啲人咧就放紫薑煲嘅，我就放普通嗰啲薑啫。以前喺鄉下，我見啲人仲要放嗰啲薑椰落去煲添啫。薑椰好辣嘅，可能有啲朋友唔知咩叫薑椰咯。薑椰就係你種薑嗰時咧，係要放一嚿薑落去㗎嘛，放一嚿薑落去，跟住佢再生出嗰啲一嚿嗰啲薑出嚟，所以種嗰嚿咧就為之薑椰咯。紫薑有啲人放紫薑，因為紫薑嫩咧冇咁辣，但係有時咧買到啲紫薑咧就韌嘅，唔好食啊！我覺得，不如就係放呢啲薑咯。滾咯喎，幾快手！我哋放薑先喎。出下味咁先再放豬腳啊！啱先咧掛住同大家講嘢啦，唔記得放糖。以前咧多數都係放片糖嘅，但係片糖都冇乜咯。黃糖啦、黑糖啦都 OK 㗎。呢次我放多咗糖，因為嗰啲
白米醋啊，真係好酸嘅，我聞到。我之前係放添丁甜醋2樽咁撈埋一齊煲。其實煲佢幾分鐘咧，都啲薑咧幾乎都出味㗎啦。好，我哋依家放豬腳，煲咗10幾分鐘㗎啦啲薑。啱先你放啲薑落去咧，大火煲滾之後，你就要收細火，唔係你大火嗶嗶嘣嘣一下煲乾晒啲醋。我要放翻嗰啲筋嚟嘅腳筋啊！我切嗰時咧，佢走晒出嚟。我放埋啲舊薑醋啦，擠喺雪櫃咧，佢結成一嚿一嚿。我要大煲啦！蛋都放埋落去啦！哇，真係一大罌。好，由佢煲下去，睇下得未先？哇，聞得咁香，忍唔住要食咯！哇，真係嗰啲醋嗰啲顏色，令個蓋都上晒色啦！哇，鍾意食豬腳薑嘅朋友，睇見口水都流。如果你想腍啲咧，煲多陣咯。其實依家都食得㗎啦。好啦，不兩個嚟食下先。幫我切2個蛋俾大家睇下，入邊係咩色嘅嚇？呢個係啱先放落去嘅，呢個係舊年嘅，顏色都唔同咧。切開佢俾大家睇下，係啱先放落去嘅煲熟嘅蛋黃係咁嘅樣。呢個舊年嘅蛋黃變晒嗰啲醋色㗎啦。今年嘅啱先放落去煲嘅，其實你聽日再煲下佢咧，啲顏色又深啲嘅喎，好得意嘅。好啦，豬腳薑煲好啦，我今晚有得食啦。多謝大家關注，Aloha and Mahalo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係啊，唔記得咗，而家講大家聽，煲豬腳薑啦、薑醋薑啦、薑醋蛋啦。你只可以加醋，但係唔可以加水喎，記住喎，唔好加水喎，就係用醋。你可以加糖，你覺得酸你就加啲糖咯。你係驚佢太甜，你就少放啲糖咯。係啦，真係唔得加水㗎。